其實我真係好唔捨得，唔捨得香港，我要走啦，因為我要周遊列國，做一件好有意義嘅事，就係做一個無國界醫生啊，唔係無國界媒人，我要撮合所有嘅情人，終成眷屬，有意義㗎。不過眼濕濕咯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始終唔捨得我兩個好姊妹。真嘅？哇！我俾你兩個嚇爆啦！好 sad 啊！嚇死人啊！諗唔到你啊，個人口是心非嘅。係啦，又話做乜鬼嘢無國界嘅媒人去撮合天下嘅有情人吧？我諗咧，你係想品嚐天下嘅男人啫啩？睇嚟你都係諗住試頭啖湯啦。我哋冇估多咗㗎。OK， 喂，唔係喎，話時話，點解兩個喺度㗎？做成咁嘅，大 X。啊，緣分嘅嘢真係好難講㗎。我前日識咗個機師，琴日就考咗機師牌，今日我就同阿機師一齊飛啦。今次我係做一件好有意義嘅事，我準備飛去冰島，運送一批吸塵機去度吸晒啲塵，啊唔係吸晒啲火山灰，咁佢哋咪可以重建家園咯。你講啦，我知道你咧，其實最主要嘅任務係就係喺個機艙裏邊同個機師傾偈咯。我哋咧冇估多咗啊！冇㗎冇㗎。你就死講我嚟咧？你做咩事今日着住件空姐衫㗎？係啊，點解啊？我真係有一件咧好有意義嘅工作要做㗎。我要去泰國嘅曼谷振興嗰度嘅經濟。我已經加入咗曼谷嘅人妖歌舞團。我打頭炮嘅就係一個非常之性感嘅文藝演出嚟㗎，係制服誘惑之空姐的一公升眼淚咯。咩嚟㗎？咩嚟㗎？咩嚟㗎？你做乜點人哋啊？哦，泰國王子汪粗冧。咁都俾你發現㗎，我接受唔到咯。睇嚟你都係走去炮仔啦，係咪？呀，好衰嘅都爆咗人哋。國際航空經冰島飛往曼谷最後一班機最後召集，請副機師大 X、乘客 Hungry、慳啲啦 Baby 盡快上機，乘客非常鼓噪。估唔到飛去曼谷嘅飛機都會經冰島㗎，個圈真係兜到好大啊！係啊，睇嚟我哋三個嘅緣分都仲未了。係啦，我哋注定喺埋一齊，風都打唔甩嘅。不過有樣嘢咧，擺喺心裏邊好耐。講好傷感啊！你未講已經覺得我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哋。係啊！我唔捨得你啊！我接受唔到咯。我哋唯有用我哋嘅歌聲去表達我哋嘅 feeling。music。係。再見啦，咁多位。再見。再見啦。今日真係最後一次見你哋㗎啦，一次啦，拜拜。Sayonara ho, sayonara ho，如為何心中總有情意在？你在我心頭像永遠沒變改，是我的寶貝親愛。好捨得你捨得啊！佢哋好中意我哋咁樣點算啊？係啊，你哋捨唔捨得我哋先？既然係咁樣，俾翻啲甜頭佢哋啦 farewell 嘅禮物佢哋啦。甜頭俾我哋。我呢個要我哋啲相啊！要我哋呢個。拜拜各位，走啦，再見，再見啦。醫生。拜。咧嗱，講到紅咧，我哋 Sex and the City 裏邊嗰個大 X 啊，哇！近日真係人氣急升啊，紅到紅過紅豆沙。紅豆沙，紅豆沙。咁開心做乜啫？你又唔係大 X，
其實大 X 同我哋城中嘅一位紅人咧，出奇地相似喎。我哋一齊睇睇好唔好？ Set in the City 自播出以嚟，觀眾對大 X 嘅樣貌議論紛紛。為免大家日猜夜想，大 X 決定為大家揭開大 X 驚人孖生之謎。今日佢就約咗佢嘅金蘭好姊妹，人見人愛甜到漏嘅盧覓雪出嚟，睇下佢哋十足糖黐豆咁樣啊！其實你除咗食嘢之外，有咩興趣㗎？除咗食嘢之外，我都中意打獵㗎。打獵，我中意啊！其實咧，我都想知多啲我哋其實未來嘅嘢，所以今日咧，我約咗幾個師傅咧，師傅同我哋睇下我哋嘅真係。Hello，你好，你好，麻煩晒你。係啦，師傅。咁究竟我哋兩個姻緣運點嘅？原來咧中意啲粗獷型嘅。啊！點解會咁嘅？唔怪得知你成日都要揾嗰啲咧，唔方便講呢度，因為我知道佢好多秘密嘅嗱，唔方便講。家庭方面，第時我哋會有幾多個仔女咁樣咧？嗱，其實一樣嘢咧，我哋睇仔女就睇人中喎。原來呢個位闊，生仔女咪多咯。我覺得你應該係適中。我覺得你係闊，咪多咯。如果睇女性好唔好生樣啊，其實一定係企起身睇下個屁股。哇！Come on baby， 你睇下我呢個先啦，你嗰個即係收埋啦。收埋佢。我哋呢啲即係可以叫龍等嘅。唔係你係多謝晒師傅。唔該晒師傅。Thank you。所以有份禮物咧，專程嚟送俾你。況且我同你兩個咁似樣，竟然係筷子姊妹花。多謝。哇！呢對筷子姊妹花咧，認真合拍，天生一對啊！好啦，咁啊，下個禮拜咧，我哋會繼續為大家報道呢個紅星嘅近況。事實上，閃電，喂，未收工啊！咁快閃我，下個禮拜飛你啊啦！夠晒鐘，咁我都要閃啦！好多年前，本地嘅樂壇有一個女子組合，係由9個靚女組成嘅。後來唔知點解佢哋各散東西，各自發展。今日佢哋9個又是仔仔一堂，話要嚟全家福祿壽帶啲歡笑俾大家。好啦，咁我哋嚟歡迎佢啦 ，Fookies。不是80年代，這麼芳心的愛，還穿起身裝安守家中，等候來電等下愛。禮拜六為何難放膽走得開？何解又怕又期待，做了不安的愛，男生這東西不東不西，他突然又很可愛，要對付頑童們到底要幾多愛？背叛愛人有沒有暗示？是否可揀他只因他得意？到家後40前於是否可低智？被騙了2次又算否羞恥？為何男孩凡事都依靠伴侶，你成眼去哪裏都不盡主意？為何男孩全部都粗魯大意？你要了性8個做名字，發覺我換了新意。不是80年代，這個芳心的愛，還穿起身裝安守家中，等候來電等他愛。禮拜六為何難放膽走得開？何解又怕又期待，做那不安的愛，男生這東西不東不西，他突然又很可愛，要對付頑童們到底要幾多愛？
其實可唔可以講下你哋有啲咩絕技去冧你哋啲 fans 咧？我嘅絕技啦，你叫 Stop right。我都唔知點解突然間醜樣咗咁多。其實咁樣嘅，我最緊要咧就係唱嗰個歌啦，就千祈唔好走音啦。咁就 very good，繼續 excellent。Barry， 咁你咧？最緊要咧跳舞啊跳得夠 high， 咁就自然有人讚我乖。喂，哇，得啦得啦 ，sorry 啊，真係唔好意思。你咧？你係？我係 Triga。哇！你隻眼好似大咗好多啊！係咧，所以咧最緊要咧個絕招就係咧個人要有甜啦，又要靚啦，又甜又靚呢個人係點？啲人都會覺得我好純嘅，最緊要靚。大家覺得佢靚唔靚啊？好啦，多謝。下一 part 翻嚟繼續開心扮嘢笑。